去處理嘅，甚至乎經痛。咁而佢揾嘅穴位咧，就係喺呢一個嘅呢一個咧，佢就咁揾係就好似中間嘅。其實咧，我哋肚臍咧同埋呢一個嘅腰之間咧，係一個嘅8寸線。8寸線嘅一半咧，就係一個叫做4寸嘅位置咧，就係我哋大橫穴。大橫穴同呢一個肚臍神闕穴嘅中間嘅一半咧，就係2寸，就係天樞穴啦。大約就3隻手指位。咁所以其實如果俾着我揾咧，我會最準係點樣揾咧？就係將個肚臍同側邊條腰打一個分一半，再分一半，咁你就揾到個天樞穴啦。咁你就可以向肚臍打開，跟住就橫開掃。咁咧呢個咧亦都可以咧，譬如當你去用 Westbar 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去有一個嘅減肥作用啊，又可以有通便嘅作用。因為咧，如果佢係腹部唔暢通嘅時候咧，你個腹就會好脹痛啊。咁如果你做嘅時候咧，就撳住肚臍呢個位置就向外啦，就去做啦。呢一個就可以舒緩翻佢個情況啦。如果咧你想佢係減肥嘅咧，你就去到呢一個嘅大脈沿線嘅腰位呢個位置，呢一度再按一按，你就可以更加有收腰嘅效果㗎啦。咁而當然啦，因為咧其實做呢啲穴位咧最好咧，譬如 period 痛嘅咧就係曲腳做嘅。但係阿靚女因為着裙嘅緣故咧，我哋又唔曲腳做啦。好啦，咁跟住咧要去到氣海關元穴啦，又係揾翻我哋嘅肚臍啦。肚臍嘅你4隻手指位置，你4隻手指嘅位置咧，呢一度咧就係關元穴啦。嘅4隻手指嘅一半咧，呢一度咧就係你嘅氣海穴啦。咁咧，我哋咧如果 period 嚟嘅時候咧，我哋就係要曲腳，咁你就會更加摸到嗰個子宮嘅位置。咁而我哋營除補瀉咧，如果我哋順時針方向咧，就係一個嘅補嘅，即係譬如咧，通常我哋大腸咧就會係升結腸、橫結腸、降結腸咁樣去落腹部嘅。咁但係而我哋 period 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去做一個逆時針方向去射嗰啲淤血出嚟嘅。咁所以當你 period 嚟嘅時候，你感覺得到痛，而譬如本身之前可能前一次嘅經期有血塊咧，咁你就可以去做一個嘅逆時針方向去做呢一個位置。咁咧，你亦都可以用咧翻去用一個逆時針方向去做。咁啊當然啦，其實如果有一個熱能或者有啲暖嘅，譬如你要浸熱啲 gel 去做咧，咁你嗰個有一個熱嘅功能咧，會更加好嘅。咁嗱，我哋咧如果係有嗰個 SPA 機咧，你用 SPA 機去做啦。咁而冇嗰個 SPA 機嘅時候咧，你就可以用手去咁樣去按嘅。咁都講講啦，其實我同呢一個嘅SPA 機點解會識得佢咧？其實本身我哋人正常身體咧就有一啲嘅生物電頻嘅。咁但係咧，如果你用一啲好強嘅外在電頻咧去影響身體咧，我係唔係好建議嘅。咁但係好幾年前啦，好似你哋有一個第一代嘅有個舊嘅 body spa 係啦，咁咧就係已經係一個我就都用過啦。我都覺得幾好喎，因為佢個電頻好微電頻，好同我哋正常人身體個生物電頻咧好相類近啊，好自然啲啦。咁所以咧嗰時候我都會有去用嗰啲去做治療痛症或者係幫咩人整水腫。唯一我唔好中意嘅，佢個頭又唔夠多。又拎咧就薄啲啲，係啊，同埋意思話好容易跣手，係啦，好平啊，即係冇嗰個 feel 啊。但係咧而家咁樣咧就比較實在啲啦，拖實啲啊嘛，係咪先？冇咁易跣手啊嘛。咁咧即係你做嘅時候咧，咁你就可以打橫放去做一個咁樣，係啦，係順逆時針方向，逆時針方向，記住啦嚇。逆時針啊，如果 M 痛就逆時針。咁好啦，咁咧。做完之後咧，其實就最好咧，呢一個位置咧就係繼續去保持暖嘅。咁如果有人幫你做，就梗係最好啦。如果冇人幫你做嘅話，你就可能要自己曲起身嚟去做埋其他位啦。咁咧，其次之外咧，就係一個嘅三陰交、鬆山尾同埋太溪穴啦。咁咧，足三尾喺邊度咧？好容易揾嘅啫。我哋呢一條小腿最粗嗰